Hello，大家好啊！歡迎大家收睇我嘅淘寶開箱影片。我唔知道睇得我影片嘅朋友大部分係男性定係女性觀眾呢？同埋使唔使即係返工嘅呢？會唔會都需要買一啲即係上班嘅服裝呢？點解我咁問呢？因為而家拆緊出嚟嘅呢係一個牌子啦，服裝嘅牌子啦，叫 Urban Revival 咧。我知道咧，其實而家返工咧就唔再係好似以前咁樣咧，即係譬如男士嚟講咧，又要着晒恤衫打呔、着 blazer 咁樣。我知道就唔係好使㗎啦。譬如我先生為例啦，佢公司咧其實而家咧就大家入邊，我講男裝啊，都仲係着件polo shirt 咋，即係話晒都叫有個領啊嘛，好過着 T-shirt 咋，係咪？跟住着條卡其褲啊咁樣啦，出面着件如果夏天就着翻件薄薄嘅 blazer 咁樣啦。咁呢個就好啱啦，因為咧嗱呢件 polo shirt 即係如果有留意開嘅話咧，其實我之前已經買過一次㗎啦。其實係首先咧喺店鋪實體店嗰度同佢遇上啦，然之後就我叫我先生入去試啱個 size 啦。佢試緊衫嗰陣時咧 meanwhile 我就去上淘寶睇下啦。咁發覺咧真係有即係所謂嘅叫代購啊嘅店鋪啦，咁咧就賣得即係再平過佢。其實佢本身都係百零蚊定唔知點，跟住再平20-30蚊咁樣咧。咁而家圍翻咧，其實係80蚊零幾毫嘅人民幣一件。咁非常之抵啦。頭先你睇個 tag 咧，你見到佢係100% 嘅全棉啦。我睇下揾日我係咪可以影到我先生着佢嘅相咧？因為係佢個淘寶嘅店鋪咧係冇着咗上身嘅相嘅。其實好 fit 嘅。我先生着咧係加細碼，但係其實我先生係一個中碼嚟嘅。跟住 anyway 啦，佢好中意呢件 polo shirt 咋，所以咧就又平喎，又即係透氣啊，咁所以咧我就再幫佢 encore 多幾件咯。佢基本上咧係有3個顏色嘅，有黑色啦，同埋頭先拆咗出嚟嘅卡其色啦，同埋咧有一個叫寶藍色啊。係啦，咁所以黑色咧，我之前上次係幫佢買黑色啊嘛，咁所以黑色咧佢覺得可以 encore 多一件嘅，因為個顏色比較 formal 啲啦，佢覺得。然之後咧另外再幫佢買埋呢個寶藍色啦，同埋嗰個卡其色咯。嗱，而家拆緊呢件係個寶藍色，我覺得個寶藍色都幾靚嘅。我一陣間再攞近啲鏡頭，你就睇到係有幾寶藍。係咯，同埋佢係即係好通風啦，同埋洗過咧之後洗過燙過咧都冇乜話即係好走樣啊、甩色啊咁樣，咁所以係非常之值得去購買嘅呢個 polo shirt。你諗下，喂大佬，80蚊零幾毫嘅人民幣，佢仲要包郵到香港，我覺得係真係呢個 CP 值係狂高啊！好啦，第二樣嘢咧就係我而家拆緊出嚟咧，就係一件女裝嘅上身衫，佢係100% 嘅 cotton 嘅。我真係冇可能再着到 wool 嘅衫啊，因為我唔知啊，而家個人咧越嚟越熱啊，咁我就中意個領咧係鬆嘅，我唔中意束住個領嘅，跟住袖口啦，同埋嗰個腰身嗰度咧，我都係中意鬆啦，同埋我中意幼身，即係骨子啲，我唔中意好大個裙邊嘅。咁啊，同埋呢隻藍我覺得好靚咯，即係佢係粉藍得嚟又唔係好 pastel 咁樣，我覺得。同埋如果着一啲即係卡其色嘅褲啊，咁我覺得都 very nice 咯。咁啊，學我頭先話齋啦，佢100% cotton 啦。其實而家外國嘅 YouTubers 咧，我見到好多人咧都好慘啊，佢哋係再也買唔到全棉嘅衫啊，真係好慘啊！有YouTuber 直頭留言咧係話佢唯一可以買到咧就係去買男性嘅底衫啊。係佢唯一能夠買到嘅全棉嘅 T-shirt 咯，咁佢要買 Hanes 嗰個牌子啊，
咁否則咧佢已經係再買唔到，反而咧喺淘寶就買到好多咯。咁所以我覺得係我哋好彩咯，可能因為唔知啊，即係國內產棉係實在產得太多，對佢嚟講做全棉嘅衫係其實平過做人造纖維嘅衫，即係中間嗰個 process， 我估啊嚇。好啦，跟住第二樣而家拆緊嘅嘢咧，就係、洗頭水同埋 shower gel 啊。咁你見佢都包裝得好好嘅，即係你冇可能係撞爛嘅。同埋呢個係我之前喺酒店嗰度用過嘅，所以我知道係咩香味咯。咁啊，但係咧 before 介紹主角咧，我想講一講咧呢啲包裝物咧。如果大家收到，我覺得真係千祈唔好掉咗佢，因為點解咧？我係要佢嚟用嚟撐住手袋啊！我覺得真係好好用。好啦，咁啊講翻個主角先啦，洗頭水同埋shower gel 啦。之前係響亞朵 S 住嘅酒店嗰陣時咧，就用過啦。哇，我覺得真係又係好香啦。咁啊，我之前其實都有出片講過咧，其實我懷疑啊，全世界嘅酒店嘅呢啲咁嘅即係護膚用品咧，其實都係中國製造嘅，所以係不妨可以喺淘寶嗰度買。好啦，第三樣開箱嘅嘢咧，就係呢個係燙衫板嘅墊啊！呢個係我之前已經買過一次，跟住用咗幾年，跟住而家終於係要 replace 啦。咁啊，佢有個扣啦，同埋佢會跟兩塊嗰啲棉啦，咁同埋有條咁嘅繩嘅，對勾咗響嗰個燙衫板個頭位，即係窄啲嗰邊咧，跟住你就束起佢，跟住用頭先個扣實佢，咁你就唔會喐咯。我覺得呢個 pattern 都幾好啊！現場望咧，其實係再淺色啲嘅。係咯，用咗幾年，佢終於即係 fall apart，咁就可以 replace 啦咁咯。呢個係非常之抵啊！同埋佢又講到自己係即係又話防熱又話剩咁樣，咁我唔知啦。其實我唔係好識燙衫嘅，呢個係俾我個 helper 我自己覺得係幾好用咯。好啦。最後一樣而家要拆出嚟嘅咧，我需要 confess 咧，我係買錯嘢啊！我係一個坐墊啊，因為而家咧成日即係用本身做咗嘅墊坐喺飯台凳上面咧，其實真係唔係幾舒服啊，同埋咧唔夠高啊，張凳唔夠高，即係其實係張台太高。咁咧我就以為咧係嗰啲記憶棉嚟嘅。咁其實唔係咯，其實只係普通嘅，好似洗碗嗰啲海綿咁啊，所以唔好跟我買啊呢個。咁啊，今日係咁多先啦，有問題就留言問我啦，係咁先啦，拜拜。